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今次同大家開呢個盒咧，82年田宮嘅一件古董嚟啊！如果計翻嘅話咧，43歲，咁咧呢件古董咧就係路人乙借出嚟嘅。咁點解呢件古董對我特別係重要咧？因為咧我第一架遙控車咧部分就係來自呢一架車啦嚇！即刻同大家開始啊！嗱，一架43歲咁附近嘅車咧嚇，我今日睇到咧，好似今日買咁嘅。你望下個盒咧，由於佢個盒咧唔係完全白色嘅原本，咁係有啲米黃色咁，所以咧更加唔覺得呢件係一件古董嚟。我收藏嘅，即係我覺得呢盒嘅收藏好嘅程度咧，簡直係100分。咁咧嗱，當時咧當然要睇下價錢啦。嗰陣時咧亦都唔係一個5個 digit 即係5位數嘅一個 item number 嚟，係舊款5830啊，呢個 item number 8800日元，屬於一架平啲嘅田宮遙控車。咁所以咧我個朋友咧，我呢度真係要多謝佢啊，佢姓陳嘅，肌膚比較黑嘅。咁嗱，我唔好意思講佢嘅全名啦，我真係要再多謝佢一次，因為冇機會咧一段時間咧再冇見過佢啦嚇。佢好似即係我哋玩咗1-2年遙控車咧，咁佢已經咧就即係去有第二啲學校嗰度發展啦嚇。咁所以咧我再冇機會再即係同佢重逢嘅。如果喺片段度呢位仁兄係睇翻呢條片嘅，我要即係喺呢度多謝你嚇。如果可以嘅話咧，就大家可以見一見面啦，聚下舊都好嘅。咁嗱，佢咧就幫我諗咗一架遙控車，來自呢架車嘅底板嘅，用一啲舊啲嘅 parts 咁咧就好辛苦地咧，我又要即係儲錢地同佢買嘅，係一隻二手嘅砌埋嘅車。咁當時咧我唔識得感恩啦，我唔知道咧原來砌埋一架車要咁多即係計劃嘅，或者有咁多要咁多念頭嘅。咁佢又幫我諗晒，我仲要怪佢咧，就啲嘢唔夠平嘅，咁所以咧我必須要喺呢度咧同佢講一聲對唔住啊！如果再見面嘅話，我一定請佢食飯。咁當時咧佢又諗咗好多嘢咧，幫我嘅遙控車咧，包括咧呢一塊底板。咁啊，路人乙咧又借埋呢塊底板出嚟。我仲記得呢塊底板咧，當時咧阿陳同學咧就叫我另外買一塊，我唔知係二手定係即係一手㗎啦。咁總之咧70蚊，即係當時港幣。咁我哋見到咧而家你睇下佢係1200 yen 嘅。咁咧呢塊就可以話係我嘅第一架遙控車嘅第一塊底板啊！咁但係而家先知道咧，原來嗰陣時咧呢啲料咧已經係好好嘅一啲料嚟啦，並且咧超過2mm 厚嘅。咁咧嗰陣時唔會有咁多車咧係碳板嘅，大部分最靚嘅嘢都已經係即係 FRP 啊，即係呢啲 fiberglass 玻璃纖維板已經係最靚嘅嘢啦嚇。咁咧田宮咧就係希望用平價，但係又賣到啲咧比較貴嘅嘢，咁所以咧佢咧就叫呢扎嘢咧叫 CES， 即係 Competition Special， 比賽用嘅特別東西嚟㗎啦，已經叫做嚇。咁咧我相信咧呢架車裡面係有呢塊板嘅，咁但係咧路人乙咧就應該咧就係儲埋一啲嘢一齊咧就 pack 埋，咁啊叫我咧就可以隨便攞嚟拍，亦都多謝路人乙啦嚇。嗱，呢度俾翻啲資料啦，呢架車咧差唔多係田宮嘅第8至到第9架Formula 嚟嘅。咁但係佢之前有好多其他遙控車啦嚇。咁但係如果講方程式咧，差唔多都係好早期嘅一架車啦，82年。呢個又係82年，但係呢兩架咧，我初以為係姊妹車咧，但係望落去咧少少嘢改變嘅啫嚇，大家都係1:10嘅 Formula， 但係呢架咧8000幾日元。呢個16000幾日元嚇，貴1倍嘅原因咧，可能就係個摩打嘅擺位啦。呢個係咧係中置摩打，又有靚嘅嗰陣時撈拿用嘅所有物料啦，例如嗰啲推桿啦，就擠晒喺呢度啦。咁但係呢架車咧就用一簡單嘅辦法擠個箱喺前面嘅原因就係我估計係咧，因為呢個呢架 F2 嘅車咧個車殼咧係夠擠一個 servo 嘅車頭。呢架咧就唔夠啦，於是乎咧話佢用一個細嘅 servo 啊，
咁啊可以話第一架田工嘅車咧，要用焗住要用一個細 servo 咁啊！我唔知道你記唔記得伯拉咸啊嚇？嗰陣時咧 Formula 咧有架叫伯拉咸嘅車咁啊！而家當然88年咧，好似呢個廠咧就已經即係結業啦嚇，賣咗俾日本嘅咩某啲廠嘅。咁但係咧嗰陣時我哋記得咧 Formula 有伯拉咸呢個名稱嘅。咁如果記得嘅話咧，睇嚟你咧都有翻咁上下成熟啦嚇。咁屬於一個平版嘅車咧，我就夠錢啦，即係叫埋同我爸爸媽媽攞啦。咁就好似咧總共咧就幾百蚊嘅啫，就夾埋連遙控器都買埋。咁啊陳同學咧就幫我整好一架1:12嘅，即係用呢個底板啦，加埋某啲嘅部件啦，就變咗一個1:12嘅車咧。我要再買一個亞蘇史殼嚟吸落去玩1:12嘅。咁當時咧我相信陳同學咧就諗咗好多嘢，我先至有得玩，要多謝佢啊！咁咧一路戴翻手套一路講咧，阿陳同學咧，我而家咧就希望即係觀眾咧，如果識得呢位仁兄咧，我哋好耐都冇見啦，因為咧中學嘅時候咧，我哋已經即係各分道揚鑣啦嚇，都冇再機會同佢聚舊啊！如果你識得一位同我咁上下年紀嘅姓陳嘅，膚色比較黑嘅，你同佢講話，你係咪即係曾經同我係有啲緣分嘅嚇？咁希望大家可以聚一聚舊啊！咁咧而家就打開呢個咧，幾乎全新嘅 Honda F2 啊！究竟裡面係點咧？哇！嗱，你自己望下嚇，有冇啲今天買嘅模型嘅一個感覺咧嚇？但係43歲啊呢個，咁真係 keep 得好好啊，保存得好好。咁啊初我以為咧佢有啲車已經保存得好啊，呢架咧我覺得110分啊嚇，超過100分。因為你睇下哇，直板嘅殼，哇！我而家要小心啲先。咪整彎咗咧，或者巢咗咧，都係唔好嘅。咁咧呢個貼紙咧，究竟係搣出嚟黏啊，定係水貼嚟咧？而家我暫時啊唔肯定啊嚇，攞出嚟望下先。咁咧我答唔到你，一陣間睇下說明書先知啦。真係冇辦法辨認到啊！咁啊，因為水貼咧，通常咧條邊咧就睇到嘅，咁但係而家我見唔到有條邊，我覺得係一個膠貼嚟嘅嚇。咁一陣間睇下係咪啦嚇。咁呢度睇到有答案啦嚇，剪出嚟搣出嚟黏嘅啫嚇，係一啲膠貼嚟嘅。咁頭先做，我覺得咧嗰個質素咧真係幾好喎，諗唔到嚇。咁多年前82年嘅東西啊，好拍低咧，我就有辦法咧，知道一陣間啲步驟點擠埋啦。你睇下呢一堆咧，冚唪唥都係啲氣袋嚟嘅。咁呢啲氣袋咧，你黏實晒嘅嚇。一陣間我都要記住呢啲位置先。咁因為咧呢啲盒咧，呢啲盒模型咧就會搬運嘅。咁搬運嘅時候咧，可能有啲即係第二啲盒擠上面嘅，咁所以咧就有啲氣袋咁樣塞埋一啲空隙位啊嚇，咁都係個非常聰明嘅辦法。照計呢啲氣泡膠袋咧都係另外加嘅。好，原來咧82年咧硬膠殼，不過咧係可以用膠貼嘅，即係頭先嗰個貼紙係膠貼嚟嘅，我亦都可以偷到個殼出嚟俾大家睇嘅。咁咧真係要小心，好一架本田2級方程式嘅車殼啊，有埋引擎嘅位置啊，有 Honda 呢個牌子喺埋呢度啊。咁所以咧，你諗下，如果佢唔係砌一嚿引擎入去，喺呢度要上色咧，係一定係一啲即係高手砌模型嘅一啲步驟都需要啦，遮嚟噴又會啦。喺度油又會啦，咁如果唔整得靚嘅話咧，好容易俾人見到係一種恥辱嚟啦嚇。嗱，其中一個精髓就係呢個車殼啦，咁大家都應該咧睇下
後面寫住咩字啊？喺度希望大家咧見到一啲印咗乜嘢字出嚟。有冇寫年份咧？呢度冇嘅。咁啊就咁就 Tamiya 呢個字啊嚇。咁同埋有1:10 RC Honda F2。咁個 F2 嗰個 2字咧就係用羅馬數字兩棟嘅。咁我唔知道呢個角度咧，大家睇唔睇到啦？總言之，我將我見到嘅嘢話俾你聽啦，冇辦法啦。特白蒙蒙嘅話咧，唔會咁清楚啊。咁呢個殼咧都係一件古物嚟。咁由於我有機會咧，有好多中學同學喺度睇緊呢條片咧，我都要同佢哋講話嗱，呢架車咧可能就係佢哋都玩過嘅一架車啦嚇。咁唔識得我嘅朋友啊，即係觀眾啊，即係如果有咁上下年紀嘅嗰陣時，你有冇買過呢個 F2 嚟玩咧？嗱，而家望到咧嗰個人形啦、頭盔啦、風翼啦，咁有隻前風翼，呢個應該係前風翼，呢個係後風翼啦。嗰個防滾架啦，我嚟保護呢個司機嘅喺佢後面嘅一個防滾架啦。塊玻璃咧變咗色啦，真係綠綠地嘅透明顏色啦。本來應該係完全透明嘅，而家變咗綠色。咁咧，咦有另一個防滾架，一個喺前面，一個喺後面嘅，我相信啊。咁咧就即係保障到呢個駕駛者嘅。呢個係軚盤嚟㗎，應該就真係呢度啊。呢一個部分咧，絕對係一件古物，都係。咁咧我就冇聽過話而家會有任何嘅 F2 嘅復刻版啊嚇！如果你有嘅話咧，快啲留言話俾我聽，邊一年邊一月出過一個 F2 嘅復刻版啦？仲有好多膠料啦，呢啲膠料咧，我哋之前都望過㗎啦嚇，全部都係假扮啤領嘅一啲膠嘅 bushing 嚟嘅，佢仲要咧得一邊嘅啫，另一邊咧就唔會掂到嗰條軸嘅，咁所以咧。我記得我用過類似嘅嘢咧，呢粒膠唔係好蝕，但係中間嗰條金屬咧就最快蝕啊！咁所以咧好快就啷㗎啦。咁我哋啲朋友咧就好多時候都有錢換埋一啤領啦。咁我又好遲先換晒一啤領嘅，因為當時嘅啤領咧，我記得咧，以我冇記錯咧，差唔多港幣10蚊一粒大陸啤領。咁咧，如果你買貴啲嘅即係日本啤領咧，咁啊更加唔止啦。咁係一架咁嘅 Formula 咧，應該就只係6粒啤領嘅啫，但係6粒啤領咧都佔咗好高嘅價錢啊，佔咗好貴嘅價錢。咁仲有一個泵把，呢個泵把咧，車頭白色泵把，咁而家咧變黃咗啦嚇。嗱，我同阿路人乙咧都傾過偈一段時間嘅，咁佢話俾我聽咧。如果要擠翻上去 eBay 度或者一啲即係網上嘅售賣點去賣呢啲車咧，嗰啲人會驗屍咁驗，究竟嗰啲膠袋係咪來自田工啊？有冇再重新包裝過？所以咧，而你如果想保存一架好嘅車咧，即係一架舊嘅古董車咧，你必須咧將嗰啲膠袋咧都要保存得好好啊！咁咧嗱，呢個咧就唔係底兜嚟嘅，我要再重複一次啊！呢個咧係呢架車嘅2樓版嚟嘅，或者係叫 Servo 版啦。咁佢就唔會好高嘅啫，佢啱啱喺頭先嗰塊纖維板嘅下面嘅啫。咁而家我哋見到塊即係呢架車原本都有纖維板嚟咗啊！咁即係話咧，阿路人乙再額外再儲多一塊2樓纖維板，咁啊可能咧係之前嗰個購買者㗎啦嚇。好，你睇下呢個叫做2樓嘅兜啦嚇，即係 Servo 兜啦嚇，有啲乜嘢你就估計到佢喺邊個位置啦。嚿電咧應該喺呢度啦。當時咧就係唔係用6粒電嘅，係用5粒嘅。咁個5粒應該係咁樣排嘅。咁但係咧佢有個盒嘅，咁所以你睇唔到嗰5粒究竟點樣排。係一個5粒電嘅6 volt 嘅 NICD 電。好似咧最初係得1000 mA 嘅啫嚇，咁呢個位咧就係俾嗰4粒電芯，另外要有4粒電芯咧去推動嗰啲 servo 同埋接收嘅，咁所以咧就算你個NICD 電用晒咧，你嗰4粒筆芯電咧應該依然有電咧，就好安全地冇電都唔會失控啊！呢個就最要小心啊！當時咧我哋有啲咧就拎走咗個
唔用嗰4粒電芯咧，就靠個 NICD 電。最尾就要小心啦，就當我依家 NICD 電就嚟冇電嘅時候咧，好收車啦。如果唔係就失控啦嚇。咁有時架車就繼續行，但係如果啲 servo 就失控咧，咁你一定撞啦嚇。咁啊前面呢度呢啲位咧，相信咧就係接收啦，同埋機變啦。睇嚟個機變係呢個位啊，同埋兩個 servo 嘅，咁有個 servo 喺車頭嘅，另一個 servo 話唔定喺呢度啦嚇，我唔知道啦，一陣間要睇一睇啦。咁就係即係夾埋就真係差唔多用晒呢一個 servo 兜啦嚇。嗱呢度有一套全新嘅3紋胎卡尾胎啊！你睇佢條尾胎厚成咁嘅，咁同我哋啱啱睇到之前有條片啱啱講呢個ASUS咧，嗰啲胎咧有啲接近，不過咧ASUS嗰隻我仲好似仲闊啲，因為ASUS嗰個唔知啊嚇，可能1:10嗰個 size 有啲唔同，呢架1:10啦嚇，呢架1:10嘅 F2 咧就係近啲1:12嘅，佢嗰架ASUS 咧就係 Pen 卡嚟嘅，咁所以咧更加誇張。呢度咧佢嗰架就5cm，咁呢度依家呢一架咧應該冇咁4cm 到啦嚇，咁你睇下佢厚成咁嘅。咁你話個狀態咧，而家 keep 到呢個狀態咧，我都覺得好高分㗎啦嚇。雖然唔係100%，但係咧你望落去似唔似今天買嘅一盒模型 ？OK， 嗱咁嗰個3紋胎咧好得意嘅，3紋胎咧中間嗰條咧係好多膠料嘅，好似條橡筋咁箍上去嘅。我試過甩過嘅，都攞到出嚟嘅，咁要連翻落去嘅，要用 rubber cement 連翻落去嘅。咁側跟咧，呢兩邊咧係 traction 高啲嘅，中間嗰個咧 traction 低啲嘅。咁咧田工咧就同人講咧話呢種胎咧直路咧就少啲摩擦力，轉彎咧就多啲摩擦力，咁所以咧就可以襟，但係又可以轉得啲彎靚啦嚇。佢呢個就係佢嘅好處啦。咁但係好快咧，你又見到田工又冇咗啲3紋胎啦，咁所以3紋胎咧，而家你又怎要買一套3紋胎咧，睇嚟都係機會幾乎係零啊！因為通常啲人都係咁樣成盒買嘅，冇理由拆散賣出嚟咁傻瓜。嗱，我相信當時咧有好多人就係睇咗呢個部分咧，已經係流晒口水想買㗎啦，因為咧我係第一次見到咧有一塊纖維板擸埋呢啲嘢一齊擠喺一架咁嘅車上面嘅啫，因為通常都係分散買嘅。咁呢塊fiberglass 板咧，咦個大細又好似同我啱啱另外嗰塊有啲唔同喎。嗱，果然係啦，對比底下咧，原來呢塊咧係一塊 option 嚟嘅，窄啲嘅。原本嗰塊咧闊啲嘅，即係話咧個車頭咧嗰個車擔咧左右轆嗰個距離咧係長啲嘅。咁呢個係原裝，呢一塊咧就係 option 窄陣嘅，應該可以咁講啦。車頭窄陣啦，車尾就未會受影響啦。其餘嘅部分啲窿位都好似一模一樣。咁佢亦都寫住係 F2 FRP 嘅。咁唯一個分別咧，可能咧就係你呢度睇到啦，可能就因為咧你越用唔同嘅前擔咧，就會有唔同嘅闊窄，所以咧就要配合一塊唔同闊窄嘅底板，都唔奇嘅嚇。咁呢度我見到有啲唔同嘅 parts 啦嚇。咁但係似乎呢啲 parts 啦，即係嗱，我見到呢個圖則裡面嘅 parts 啦，係比較舊款嘅。反而咧，而家呢一架咧係比較新款嘅，唔通即係呢盒模型都有新舊嘅，即係有早期同埋後期啊！呢個真係唔肯定啦。如果肯定嘅話咧，就話俾我哋知啊嚇。因為我見到咧尼龍嘅轉向咧，睇嚟呢個屬於新版嘅。反而咧，而家我手頭上呢個 option 咧，嗰個轉向咧，似乎係舊版嘅轉向嚟嘅。咁咧亦都見到咧有摩打齒啦，兩粒摩打齒俾你有唔同嘅齒輪配合嚇，即係一粒咧大啲嘅會幅高速啲啦，呢粒咧就會大力啲啦嚇，咁有唔同嘅齒比啦嚇。
咁啊，而呢兩個咧就係我第一代阿陳同學幫我諗嘅嗰個車頭擔啦嚇。咁你睇下嗰陣時嗰個車頭擔，我諗係好厲害嘅一個 caster 嚟嘅，一定超過4度啦，唔知係咪8度咧嚇？呢個真係唔肯定。但係我哋就會覺得啊，睇埋其他牌子啦。例如阿蘇士啦，例如喺 AYK 啦，都冇咁誇張嘅。當然可以教啊，有啲車就，但係阿蘇士係冇咁多嘅。咁我哋就後來咧，我就發現咦咁多會離譜啲啊，咁咧就即係諗過另一啲車頭擔嘅。咁但係嗰陣時呢啲車頭擔咧，其實係可靠，而且咧係耐用嘅。呢兩件嘢咧，好難令佢即係會整爛嘅。咁跟住咧，呢一塊應該係一個 servo 片嚟嘅 servo 同埋我點樣安裝個 servo 落去個servo 膠兜嗰度咧，就係靠佢啦嚇。咁仲有一啲瓦叉齒啦。咁呢個瓦叉齒咧就係我嘅第一架遙控車用嘅嗰一個型號啦嚇，我認得佢嘅嚇。咁咧啱啱有啲網友咧就留言咧話呢個係好難調校嘅，絕對同意啊！因為基本上冇得調校，一係就擰實咗，一係就一鬆咗咧就即係太鬆啦嚇，就係我哋唔想嘅嘢，冇中間嘅，好難有嘅嚇。咁如果你話做到中間嘅話咧，我估計就係攝啲嘢落去，令到佢咧頂住咗之後，啲齒咧依然自由暢順喐，不過係絕地咁嚟喐咧，咁係可以做得到嘅。而家今天如果我真係再整個呢個瓦叉咧，我會咁做啦。但係當時就唔識啦，咁成日擰嚟擰去，用嗰粒 lock nut 出啲又鬆晒，入啲又變咗直軸，咁啊係好論盡嘅東西嚟。咁啊，呢架車有送銅嘅 bushings， 咁呢種銅嘅 bushings 咧屬於早期嘅有橫紋嘅嚇。咁都一定好過唔用 bearing 嘅，真係好過用膠 bushing 嘅嚇。咁聽講係耐用好多噶啦，已經叫做同膠 bushing 去比啦嚇。咁呢個第一代嘅6角工具啦嚇，仲有一個幾乎全新嘅一個機變啦嚇，無段變速啦。咁呢個無段變速咧，同我某啲見到嘅古董車都係啦嚇，兩邊有個平位嘅，中間咧就圓嘅，後來咧全部都變成圓形啦嚇。咁點解會咁咧嚇？因為咧嗰支嘢發到嗰度，突然間跌咗落去咧，實啪啪聲，實好多火花。咁如果玩過呢一個型號嘅無段變速咧，記住留言啦！我冇玩過呢一個，我玩嗰個咧已經係完全圓形㗎啦。咁當然都一樣有火花，點會冇啊嚇？咁跟住咧呢度有個尾軸啦，尾軸係鋼嘅，叫做鋼或者鐵啦嚇。咁應該都好難攣嘅，我就未試過攣啦，好彩嚇。咁我亦都認得呢一個摩打咗，再加埋個540嘅 S 嘅嚇。咁我就冇買540嘅，我直接買咗個二手嘅540 SD 嘅。咁但係呢個摩打咗咧，就係阿陳同學幫我諗嘅嗰一個摩打咗啦。咁呢個摩打咗咧嚟嘅時候咧，陳同學幫我諗咧就係後置摩打嘅。咁但係後來佢哋講咧就話中置摩打更加好走啦。咁於是乎咧就要夾硬調轉佢啦。調轉佢嘅時候就要諗下個車軸嘅長短啦。跟住又諗下啲遙控元件點擠啦，係好多考慮點嘅嚇。但係呢個舊嘅情懷咧，終於係今天啊就揾翻嚟啊！嗱，呢盒直板嘅零件盒咧，好唔好意思啦，大家我就冇得睇啦，因為我都唔打得開啊。呢度黏咗，完全未搣過嘅。呢邊雖然冇搣咯咧，但係咧，如果一打開佢咧，睇嚟就整巢呢個盒啦。咁如果想睇下呢個盒裡面有啲乜嘅話咧，之前有啲片咧都係類似呢架車嘅，應該裡面就冇大分別啦。就係嗰4個車鈴啦，同埋有啲大好多嘅一包嘅螺絲嚟嘅。咁啊睇翻之前嘅片啊，我唔想破壞路人乙呢盒嘢嘅價值嘅話，你睇下靚到咧嚇。
咁咧，我記得中學時嘅開頭咧，我就係將呢個摩打座咧由後置摩打變成中置摩打嘅。咁陳同學將架車賣咗俾我啦，嘅二手嘅叫做賣咗俾我之後咧，我又將佢調轉。話呢個調轉嘅工序咧，對我嚟講咧已經係非常痛苦啊！而家今日睇當然只係轉翻2個窿啦，佢其實就唔使4個窿嘅，2個窿架車已經即係呢個摩打座咧已經黐實嘅。即係已經好實淨啊！但係嗰陣時咧，連轉嘴都冇。我記得轉呢個2個窿咧，我都唔夠膽話俾你知我用咩方法啦，相當即係醜怪。咁但係嗰陣時就係咁樣將架車咧變成一架中置摩打嘅1:12啦嚇。咁嗰個闊閘咧就同阿蘇士嗰隻殼咧啱啱匹配嘅。咁所以咧就係我嗰架車咧就係咁樣整成啊！最衰就冇相俾大家睇到啦嚇。咁呢個車頭嘅 servo 嘅接駁辦法咧，都係令到呢架車可以平過另一架百拉咸嘅BMW 嗰架好多嘅。原因就係因為咧，佢唔係用一啲好複雜嘅轉向 servo saver，就咁用一條咁嘅金屬啊。咁亦都係有足夠位置咧，將呢個 servo 擠喺車頭嘅嚇。嗰架百拉咸就唔得啦。咁如果錯過咗之前我啲片嘅話咧，你望下呢個就係嗰個我講嘅 servo 兜啦嚇，就唔係 servo 板咧，一個 servo 膠兜。咁有變速嗰個 servo，即係依個位加埋個變速咁樣擸住啦嚇。咁後面就係擠4粒電針啦，呢度就係擠嗰個 NICD 啦，呢度睇嚟就係接收啦嚇。咁架車咧就係咁樣。即係咁嘅擺位啊！我相信咧，如果中意砌模型嘅朋友咧，一見到呢度咧，都知道啊，呢個係成架車最重要嘅位置要整得靚啊，就係個引擎位置要由唔同嘅顏色啦。咁當然個車手喺呢度嘅嗰啲顏色咧，即係要做得好靚啦，貼紙啦等等啦。咁有好多嘢好象真嘅，不過去到82年咧，田宮已經啦。將一啲螺絲會外露啦嚇，咁你就望到啦嚇。再之前咧，連啲螺絲都收埋啊。嗱，亦都有一個部分咧，教你點樣油好呢架Formula 嘅 Formula 2嘅，有紅色、藍色同埋白色嘅。咁所以如果你即係要整好呢架車咧，你應該係比較痛苦啊。佢唔係好似上次黃色嗰架咁就咁貼啲貼紙上去啦。紅色嘅位置咧就要靠呢張貼紙啦，但係藍色嘅位置可能咧就真係你睇下嗰陣時咧就唔係咁興用噴筆嘅。我唔知有嗰陣時有冇噴筆啦，但係噴油咧你就要黏一輪遮一輪啦。你睇下佢真係叫你用筆嘅，咁你有冇能力用筆油得平而冇乜筆痕咧？呢個就真係非常之要求高啊！咁當然可以睇下佢砌起嘅時候嗰個相片樣啦。嗱，呢個接近直板嘅絕版遙控模型，又冇任何嘅復刻版嘅，應該就冇啦嚇。咁我而家咧就原盒奉還翻俾路人乙啦。路人乙有機會咧國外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就留個聯絡啦。咁我都希望咧呢架車一係去翻路人乙嗰度，一係去翻一個更加痛錫遙控車嘅人手上。嗱，喺呢度再多謝路人乙多一次啊，因為借啲咁好嘅嘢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嗱，如果喜歡呢啲片嘅，請你 like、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喺播放清單裏面揾翻 Billy Speaks、Tamiya Vintage 咧，會揾翻所有田宮嘅新舊模型嘅。我拍咗好多片關於田宮嘅。咁如果中意其他牌子，例如 AY 機啦、Hirobo 啦或者經商啦，我都有好多其他嘅片嘅。咁隨便睇翻下，隨時同大家見面，拜拜。